Sony 啱啱出咗一部專俾 YouTuber 用嘅相機，今日等我話你知買呢部機之前20樣你一定要知道嘅嘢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男孩。今次好彩咧，由朋友度借到呢一部 Sony 嘅 CV1 嘅數碼相機，同大家做少少評測嘅。咁我呢個 channel 咧，主要係講一啲大唔透嘅男仔玩嘅玩具嘅。近排我講相機比較多，但係咧之後咧，我會講埋呢樣嘢喎。噔噔，就係大唔透玩嘅滑板車啦！哇，好重啊，放翻底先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將來睇下大男孩玩啲咩玩具嘅話咧，考慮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就帶大家出去睇下呢一部新嘅 Sony 相機究竟有咩好，有咩唔好啦。我啱啱咧 reset 咗呢部相機嘅設定咧，即係代表而家係一個 default 嘅 setting 去拍片嘅。我想俾大家睇下買部機翻嚟乜都唔使教，即刻攞嚟拍 vlog 嘅效果係點樣嘅。上咗車啦，今日真係好鬼死熱。好彩頭先預先開咗部車嘅冷氣啊，如果我入到嚟咧，應該係變蒸籠嘅。今日我教大家去一個我屋企附近嘅公園，佢個名咧就叫做 Rainwood Park。咁佢係一個我經常性去影嘢同埋試產品嘅地方嚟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個 park 啦，咁啊帶咗部 Insta360 高響個頭頂啦，方便影下呢一部新機嘅。我諗過咧，一個星期六朝頭早咧，已經咁多人喺個公園裏邊啦，而家咧都係大約10點鐘啫，個公園就開8點嘅。不過喺美國呢度咧，啲人咧係好鬼早起身啊。機身咧係好細部嘅，但係咧就冇乜金屬嘅感覺啦，大部分咧都係膠做嘅。好彩呢度都夠廣闊咧，人同人中間嘅距離咧都可以隔得好開，所以唔需要戴口罩。終於有啲呢個新鮮空氣呼吸下啦。揸住部機拍咗陣片咧，真係感覺到呢個機身設計咧係有諗過度過。咁前面呢個 grip 咧係方便咗你咁樣揸住部相機比較就手啦。咁而機頂呢個大拍片掣咧，當你揸住部相機嗰時咧，你隻食指就會啱啱放咗喺上邊啦。如果你要 zoom 嘅話咧，呢個咁嘅 zoom 掣咧，其實你用隻拇指咧係可以控制到嘅。另外背面咧呢個位咧，你見到呢個位啊，可以用你另外一隻手指嚟夾住啦。咁樣揸住嚟拍片咧，其實咧都算係叫就手嘅。但係真係用手揸住佢拍耐啲嘅感覺又係點樣呢？我行完呢個公園之後咧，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我記得咧，我身後邊呢棵樹咧，喺入秋嗰時係一棵好靚嘅紅葉嚟嘅。每次過嚟咧，佢隻顏色都唔同嘅，有時係橙色啦，有時係紅色啦，用嚟影相 IG 壓 like 嘅啱晒啊！而家咧就係綠油油一片啦。雖然頭先講過咧，佢個手 grip 位咧揸上手都幾舒服嘅，但係我啱啱揸咗大約15分鐘度咧，隻手已經感覺到有啲攰啦。咁其實點解會係咁樣呢？就係因為隻芒反咗出嚟之後咧，部機嘅重量咧其實去咗呢邊嘅，佢就向呢邊耷落去。咁你單手咧去嘗試揸住部機咧，其實你係要托住佢啦，用得耐咧，我都幾肯定咧係會好攰啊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長期影嘢嘅話咧，我諗都係加翻支自拍棍啦。另外咧，咁樣手持影咧，相機同埋你個距離咧係非常之近嘅。影相嗰時咧都仲 OK， 仲可以見到你之餘咧，周圍個環境都仲可以睇到少少。但係拍片嗰時咧，最少喺呢個 default 啫個模式咧，好窄好窄好窄，見到有我個下巴去到個頭頂都係啱啱好影得晒啫。可能我隻手短啦，後邊咧就唔係幾多畫面俾你見到。用嚟拍 YouTube 片啲人咧，通常咧都想話翻俾大家聽咧，佢喺邊一個環境做緊啲乜嘢嘅。用呢部機如果單純手持拍嘅話咧，就可能做唔到呢個效果啦。另外你一隻手咧真係好攰啊而家，所以咧都係加翻支腳架俾佢啦。今次加呢支就係 Joby 嘅八爪魚腳架，1K 嗰個 size 嘅，搞掂。好啦，加咗支八爪魚腳架之後呢，咁嘅感覺呢就舒服好多啦。因為手掌揸住八爪魚腳架嘅底部嗰時呢，支八爪魚腳架係打直嘅，咁就唔需要好似捏住部相機咁大力捏住佢啊。個視覺呢就會由手持嘅咁樣變成咗咁樣嘅，左右兩邊呢睇到嘅嘢呢都多翻啲嘅。咁 to be fair 啦，因為 Sony 推出呢部機嗰時呢，佢亦都同時推出咗佢一支腳架仔。我諗佢哋都知道呢部機仔呢，其實佢個廣角呢唔係好夠啊，加埋一啲防手震功能之後呢，就應該所剩無幾啊。所以佢哋亦都出咗支腳架仔呢，俾部機呢去拍片用嘅。好啦，大約喺呢個公園度咧，揸住呢部機咧拍片咧，拍咗1個鐘左右啦。無可否認咧，佢係細部同埋輕身嘅。就算加埋咗支八爪魚腳架之後咧，揸得耐咧，其實都唔會攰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直接用手揸住個機身嘅話咧，我就勸大家免啦，因為用咗5分鐘都唔夠，一隻手掌已經好攰啦。所以如果你真係會買呢一部相機嘅話咧，加翻支自拍棍或者腳架仔啦。呢部機嘅另一個特點咧，就係機頂有一嚿毛神神嘅嘢。咁呢嚿嘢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收音咪嘅防風罩嚟嘅，可以除得落嚟噶。除咗落嚟之後咧，
你就見到佢有一個好大嘅收音咪位啦，裏邊咧就應該有3支指向性嘅收音咪，都係指向前面，專登咧係為拍 YouTube 片而設嘅。咁而呢嚿防風罩咧就用一個 cold shoe 個位咧去連接嘅，套翻上去先。套咗上去之後咧，呢嚿咁嘅防風罩就會保護住嗰3個收音咪啦。咁佢個原理咧就係當有風吹過嚟嗰時，就會吹喐呢嚿防風罩上面嗰啲毛毛，食咗啲風力咧，就唔會將啲風聲咧傳入去個咪裏邊嘅。你要揾個受風位咧去試下個防風罩。聽到呢度咧有好多風聲啦，吹到啲雪啊，你又感受唔到喎。好，呢家有風啦，見到嚿防風罩啲毛咧喺度飛下飛下啦。我而家試下除咗佢啊！而家係除咗防風罩嗰時嗰個效果啦，你睇啲毛點解喐緊啊？吹緊啦，套翻上去先。好啦，而家套翻防風罩上去啦，究竟佢可唔可以阻止啲風聲呢？我有興趣對呢樣嘢。嗱，啲毛係咁喐啦，而家又，啲風嚟緊啦，我又除咗個防風罩試下。而家冇咗個防風罩啦。呢個抗風聲嘅測試咧都幾白痴喎，企喺烈日當空底下咧，跟住等啲風吹過嚟。加咗上去之後咧，佢係唔會阻到鏡頭嘅，但係咧佢係會阻住咗個開關掣。你會見到開關掣喺邊度咧？開關掣咧其實喺呢度啊，見到㗎，見到㗎。所以你撳個開關掣嗰時咧，其實要撳落嚿毛毛球上面咧，先可以開到機，又或者閂到機嘅。Zoom 掣啦、快門掣啦、個模式掣啦、拍片掣啦，全部咧都冇受影響嘅。宣傳片講咧，相機裏邊嗰3支收音咪咧都係指向性嘅收音咪嚟嘅，即係佢會指住鏡頭前邊講緊嘢嗰個人啦，而去收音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同相機好近啊，就咁揸住部相機自拍嘅話咧，收音咧就梗係冇問題啦。咁如果你同相機個距離拉遠咗嘅話咧，呢支指向性嘅收音咪又會唔會比起其他收音咪好啲咧？我哋又睇下啦。我而家咧就會一路向後行，跟住一路講嘢，大家睇下嗰個收音效果又會有咩分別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向後行啦，我繼續向後行，唔知去到呢度之後，大家仲聽唔聽到我講嘢咧？咁既然佢話係一支指向性嘅收音咪嘅話，如果咁樣都收到嘅話咧，呢支咪個功能咧都真係唔錯。呢支鏡頭咧 zoom 到盡咧，佢話係有70mm 嘅。我又想睇下咧 zoom 到盡之下，我行到去咁遠拍片，而我講嘢嘅話，到底收唔收到音咧？我哋又試下啦。我 zoom 好慢啊，好慢啊，好慢啊，好大個頭啊！我而家咧就企咗喺部相機嘅前面啦，部相機咧就 zoom 咗去70mm 咁遠嘅，唔知咁樣收唔收到音咧？啱啱睇咗段片咧，可惜發覺咧收音咧係去唔到咁遠嘅，始終咧個人咧同部相機咧都係要有翻咁上下距離先得嘅。另外咧，既然話支咪有指向性啦，指住前邊啦，我又想睇下咧，如果響相機背後收音嗰個效果係點嘅？依家我喺相機前邊講嘢，收音就一定冇問題噶啦。如果我轉去相機嘅後邊咧，而家轉啦。而家咧就轉咗去相機嘅後邊講嘢啦，咁我望住咧就係相機嘅背面啦，唔知我咁講嘢咧係咪冇頭先收得咁清楚咧？而家咧就轉翻去前邊收音啦，收音係咪清晰好多咧？我又轉咗喺相機嘅後邊講嘢啦，唔知喺後邊講嘢嗰時部相機係咪收唔到我講嘢嘅咧？之前 Sony 啲機仔咧都有反芒嘅。但係今次呢部唔同之處咧，佢個芒係由側邊反出嚟嘅，就唔再係咧由上邊反上嚟啦。側邊反出嚟有乜好處咧？我諗第一就可以俾位咧呢嚿毛神神嘅嘢放喺上邊，就唔使頂住隻芒啦。第二咧，如果你會加外置嘅收音咪或者閃光燈嘅話咧，就可以直接放落呢個 cold shoe 度啦，就唔會俾個芒頂住嘅。但係有咩唔好處咧？當你自拍緊嗰時咧，你要 make sure 自己真係望住個鏡頭。如果隻芒係喺側邊嘅話咧，喺段片裏邊咧，你隻眼就好明顯睄咗去隔籬噶啦，好明顯嘅呢樣嘢。當然咧，隻芒向上反咧，你都係會睄咗上去嘅，但係就冇睄去側邊咁明顯咯。另外一個咧 ，Sony 加咗俾呢個反芒嘅功能咧，就係當你咁樣打開個芒咧，部機會自己開埋機嘅。咁當你閂翻佢嗰時咧，部機就會自己閂埋噶啦。我一部拍 vlog 嘅相機咧，個鏡頭咧應該係長期都對住自己嘅。如果咁嘅情況下，你打開隻芒咧，佢係雖然開到機，但係隻芒咧係對住咗後邊啊！你要將佢咁樣反去前邊咧，先可以對住你嘅。就會話啦，咁我熄咗機先，將隻芒咧咁樣拍好，跟住我開翻隻芒出嚟咪得咯。你打開咗咧，部機係唔會自己開嘅，佢一定係要你咁樣將佢閂埋佢，之後咧再咁樣打開咧，佢先會開機嘅。咁隻芒咧依然都係唔係對住你嘅。有一樣嘢咧好得意嘅喎 ，Sony 咧其實係唔會預你咧係咁樣用部機嘅，因為你見到咧。Sony 嘅標誌咧係上下倒轉咗噶，當你咁用嗰時都係唔會有問題嘅，同埋當你咁樣用嗰時咧都係唔會有問題噶。呢部機個 mon 咧係可以 touch 到嘅，可惜咧你淨係可以用佢嚟咧選擇對焦點嘅啫。
你係唔可以用呢一個觸控功能咧控制部相機個設定嘅，其實都幾白痴喎。機身正面咧有一盞好大嘅錄影燈咧，你開始錄影嗰時咧就會着咗啦。咁咧你一定唔會唔記得自己有冇錄影緊嘅，咁就唔怕唔記得自己有冇開機錄啦。作為一部自拍機咧，支鏡夠唔夠歪咧？官方咧就聲稱佢係24mm至70mm嘅焦距嘅，咁啊24mm聽落咧都係夠廣角嘅。呢家部相機咧同我嘅距離大約係一隻手臂咁長啦，感覺上咧都好似夠歪嘅。但係有一點咧，廣告片咧係唔會同你講嘅。呢家咧我係用緊1080p 全高清係拍緊片嘅，亦都將個防手震刪咗，先有呢一個廣角嘅程度嘅。咁如果你開咗個防手震功能嘅話咧，其實咧個畫面會窄咗嘅。我而家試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咧就喺1080p standard 防手震模式下嘅試過啦。一般情況下咧應該都夠用嘅。咁佢仲有一個叫做 active 嘅防手震模式嘅，係俾你喺好多震動嘅情況下之後用嘅。我哋又轉去 active 睇下佢對個視覺嘅影響啦。呢個咧就係1080p 全高清下邊 active 防手震模式，對比起近先嗰個 standard 啦，又或者係冇開防手震嗰時咧，已經窄咗好多噶啦。畫面得翻我個頭喺度啦，因為個視覺窄咗啦，睇到嘅嘢少咗啦，要交代你周遭發生嘅咩事咧就更加困難啦。唔好以為呢個係最窄嗰個模式喎。我而家仲係用緊1080p 嘅全高清啫，如果我轉去 4K 拍片咧，佢再會裁少少嘅。我哋轉過去 4K 睇下，呢個咧就係 4K 開咗 active 防手震嘅功能嗰時嗰個視覺啦。咁亦都係咧裁剪得最多嘅一個模式嚟嘅。大家覺得仲有冇24mm剩翻呢？我而家轉翻去1080，刪咗個防手震俾大家對比下。翻嚟全高清1080解像度冇防手震嘅模式，大家睇到個畫面係咪同頭先 4K 有防手震嗰時係天淵之別呢？廣角好多咧。所以咧，宣傳片同你講有24mm廣角咧，就要睇下咩模式、咩情況下用啦。如果你真係要一路行一路拍片，而且你要拍 4K 嘅話咧，你就要準備你用一個比較窄嘅視角啦。可能咧你要添加啲工具咧，好似一支長少少嘅自拍棍咧，咁咧先拍到你想要嗰個效果啦。呢部機咧仲有一粒好特別嘅掣嘅，喺個機頂咧有一粒叫做散景開關掣。咁 Sony 聲稱咧一撳咗個掣咧，散景就會出嚟噶。咩叫散景咧？就係大家成日講嘅前清後朦啦。咁即係我喺前邊我就會好清啦，而我後邊嗰個背景咧，好似嗰間屋咁咧，就會朦咗噶啦。我而家試俾大家睇下，我開有冇散景出現咗啊？我係咪清咗？後面係咪朦咗咧？睇唔清楚啊？我再試多次俾大家睇下，刪咗佢，間屋係咪清翻啊？我又開翻佢，間屋係咪又係朦咗啊？其實呢個效果咧係可以透過打開相機嘅光圈做到嘅，但係對於一啲初學者嚟講咧，有咗呢個掣咧其實係方便咗嘅。大家如果拍片放上 YouTube 就梗係想拍得自己好睇啲啦。呢部機咧作為一部 YouTube 嘅專用機咧，佢內置咗一個美顏嘅功能嘅。咁你見到大男孩而家成面暗瘡啦，我希望呢個美顏功能咧係幫到我去除呢啲暗瘡啦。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下，啱啱打開咗美顏功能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低美顏功能嘅設定嘅，唔知大家覺得有冇分別咧？而家咧就係中級美顏功能啦，希望咧啲暗瘡印開始慢慢退走啦，唔知會唔會呢？最後咧呢個就係終極高級美顏嘅功能。如果佢真係將我啲暗瘡同埋暗瘡印全部抹走嘅話呢，我一定會買呢部機嘅。但我睇得幾難啦，呢啲係千年暗瘡印，唔係咁容易搞嘅。叫得做 YouTuber 專用機，呢部相機又點知咁少功能呢？佢仲有一個秘密武器，一個叫做產品展示嘅功能啦。係咩嚟嘅呢？喂，呢一個呢就係佢個產品展示功能啦。見唔到啊？喂，見到啊？呢個產品展示功能咧，可以好快咧將對焦點由我塊面啦轉做我要 show 嗰個產品上面嘅。而且咧，佢最強大嘅地方咧係我係唔需要遮住我隻眼嘅，就算我隻眼依然係望到啲鏡頭咧，部相機咧依然揾到你要 show 嗰個產品去對焦嘅，係咪好勁咧？以後咧 YouTuber 拍片咧就再唔使將個產品咧遮住自己個樣咧先對到焦啦。咁到底點解我要 show 呢部 Canon 嘅相機呢？呢一部 Canon 嘅 G7X 咧係2014年嘅產物，即係咧6年前嘅產物。我下一段片咧就會對比下呢部 Sony 嘅2020年新機同埋呢一部 Canon 嘅2014年嘅舊機，佢哋喺功能同埋質素上有多少分別啦？大家如果有興趣睇嘅話咧，不妨考慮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留意我下一段片啦。要充電啦！但你會見到咧，佢個放電同埋放記憶卡個位咧，係俾支腳架頂住咗嘅喎。當你支腳架連咗上去嗰時咧，你係完全開唔到對門嘅。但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充電嗰個位咧，其實喺機身嘅側邊嘅。你打開咗呢個蓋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一般嘅 micro USB 頭啦，你就可以直接將個尿袋懟入去啦。好啦，一口氣講咗咧有關呢部 Sony 嘅 YouTube 機20樣嘢喎，希望呢段片咧可以幫到你選擇到底買唔買呢部相機啦。咁今個 video 咧又到此為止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俾個 like 同埋考慮下 subscribe 大男孩嘅 channel 喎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